咁呢1-2年啦，其實咧都不停咧有一啲唔同嘅品牌啦，會推出一個頭戴式嘅降噪藍牙耳筒嘅。但係咧，如果要講我自己個人私心咧最中意嘅一個品牌咧 ，Shure 咧佢哋嘅 Aonic 40同埋 Aonic 50咧就係一直咧係我自己比較推崇備至嘅型號啦。咁今日試嘅咧就係咧佢哋 Aonic 50，即係本身旗艦型號嘅 Gen 2版本啊。咁究竟 Gen 2咗啲乜嘢咧？大家好，我係 Ivan，歡迎嚟到 feversound.com。咁喺正式開箱之前，提提大家，如果想接收最新嘅影音資訊、產品評測或者教學影片嘅朋友咧，記得訂閱我哋 feversound.com 嘅 YouTube channel，follow 我哋 IG 同 like 我哋 Facebook， 有最新嘅影音資訊會喺呢 social network 同大家分享嘅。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就記得 CLS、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啦，因為呢3部曲可以令到呢條片推送俾更多人睇。唔該晒大家先。包裝盒後邊啦，就可以睇到晒咧呢一個 Gen 2嘅賣點啦。咁當中最大嘅分別，我發現啦，就一定係升級咗啦，就係支援 aptX Adaptive 嘅藍牙解碼啦。咁所以咧，亦都係可以咧對應到 Snapdragon 3嘅功能嘅。咁同時間但係咧都繼續會保留翻 LDAC 㗎。去到對應 iPhone 啦，其實 AAC 同 SBC 咧都一樣係 support 啦。另外一個大嘅更新咧就係佢嘅電量啦。咁喺個電池嘅續航力上邊咧，最高呢隻耳筒係可以玩到咧45個鐘嘅，咁同埋咧亦都可以支援到快速充電功能，充電15分鐘咧就用到5個鐘噶啦，同埋咧佢嗰個 Type C 嘅輸入咧係支援到 USB Audio 32bit 340kHz 呢一個功能咧，嚟到 Gen 2咧繼續保留咗噶。好啦，咁打開咗包裝盒之後咧都係繼續噶啦，咁啊個包裝裏邊咧就會見到一啲使用嘅簡介啦。咁我就咁睇啦，嗰個便攜嘅收納盒咧同第一代有啲唔同咗嘅。首先咧應該係扁平咗嘅，咁啊方便你拎出街啦。咁其次就係其實上邊個 Shure 嗰個標誌咧都好似係明顯咗噶。係啦，咁啊耳機咧跟機嘅線材就包括咗 Type C 轉大頭啦，俾你播電腦用啦。其次就係有條2.5mm 轉3.5mm 嘅接線，咁令到咧 Aonic 50 Gen 2咧可以變翻一隻有線耳機噶。好啦，咁之後就攞隻耳機出嚟啦。好啦，我自己咧其實就用緊 Aonic 40嘅，咁我自己覺得 Aonic 50 Gen 2咧而家就咁攞上手咧，個質感係明顯係比起40更加理想。嗱，咁咧之後頭帶裏邊呢個位咧就會印咗 Shure 嘅標誌噶啦，咁都係一個厚嘅頭帶嘅設計啦。咁上邊咧就應該係一個皮嘅面嚟嘅。咁然後成隻機咧就用咗一個啞黑色啲嘅設計啊，咁無論係嗰啲接駁位啊，以至耳機個腔體啊，咁都係比較啞黑色嘅。咁亦都咧打平咁樣去放置啦。咁之後你就可以見到咧喺 R 嗰邊咧就係佢主要嘅各種 control 嘅掣啦。咁包括咗就係加減音量啦、多功能嗰個鍵啦、藍牙嘅開關啦、Type C 嘅輸入啦。同埋呢一個咧就係轉換佢嗰個 ANC 或者呢個環境透通模式嗰個撥鍵嚟嘅。咁然後咧左邊呢度咧就係 2.5mm 嘅接頭嚟嘅。咁咧就係俾你駁翻嗰條線咧，令到呢隻機就可以變翻嗰個有線耳筒啦。咁今次嘅 Aonic 50 Gen 2啦，亦都會繼續咧支援呢個 Shure Plus Play 呢一個 app 嘅。咁但係咧，我自己會覺得咧，今次呢個 app 嗰個用途啦，就比起以往嘅產品啦更加之大嘅。咁所以咧，用得呢個 Gen 2嘅話啦，用呢一個 app 咧係可以話咧非常之必須啊！如果呢一隻耳筒有一個 firmware update 嘅時候啦，你就可以透過呢個 app 知道啦，同埋直接做啦。咁另外啦，喺呢個主動式降噪啦，同埋呢個透通模式上邊啦，咁今次喺呢個 app 咧係繼續可以選擇唔同嘅級別嘅，例如 ANC 啦就會有最大啦、中等啦同埋溫和啦，亦都咧有個叫做 Max Area 嘅功能嘅。咁呢個功能咧就係 Gen 2裏邊加入去一個好重要嘅功能啦。佢就係咧可以平衡住你主動降噪同埋咧支翻外來聲音，拎到一個平衡嘅一個功能嚟嘅。咁另外啦就係 ANC 啦，你可以熄咗佢啦，同埋咧開咗佢哋嘅環境透通模式嘅。咁呢個環境透通模式啦，同樣地啦，你係可以校翻佢嘅級別嘅。Total 咧嗰個透通模式咧就會由0去到10級俾你去揀翻。
咁然後咧亦都有個通話中可以聽到自己嘅聲音嘅功能，可以開咗佢啦。咁啊至於 Pause Plus 呢一個功能啦，就係咧如果開咗之後咧，你播緊歌然後用耳筒嗰個暫停掣停止播歌嘅時候咧，個耳筒咧就會自動咧跳入呢個環境模式噶啦。咁喺日常生活上邊咧，其實都幾實用嘅，就係你停止播歌之後咧，就唔使除咗耳筒咧，已經可以同外界嘅人士咧繼續對話噶啦。另一個咧加入咗 Gen 2嘅功能咧，就係咧 Shure 自己嘅空間音效啦。咁佢 total 咧就會有音樂啦、影院啦同埋 podcast 嘅3個模式咧，俾你去選擇嘅。個實際效果咧，大約係點咧？你就可以用呢個畫面咧掌握翻成個空間嗰個效果啦。咁點解話咧呢一個 app 對比起以往嘅 Shure 嘅產品咧更加之重要咧？例如 Aonic 50 Gen 2啦，佢係繼續支援到 USB Audio 嘅功能啦。但係咧，其實喺 USB 音訊模式上邊咧，佢會有2個俾你揀嘅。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通訊嘅模式，另外一個咧就係 High Res 嘅音效播放嘅功能。咁其實個分別咧就係咧，用緊通訊模式嘅時候咧，佢最高咧個 USB Audio 只係支援到咧16bit 48 kHz 嘅解碼嘅啫。但係咧，你係可以咧用翻佢嗰個內置嘅收音咪去做通話，咁同埋咧係可以支援到咧 ANC 嘅功能嘅。咁但係咧揀咗呢個 High Res 嘅 Audio 嘅播放嘅時候咧，佢個 USB 嘅功能咧就可以最高支援到咧32bit 384 kHz 嘅解碼，但係咧個咪咧就用唔到噶啦。咁另外啦，其實耳筒上面嗰個撥件啦，你係可以選擇咧 ANC 模式啦、EQ 嘅改變啦，同埋空間音效嘅改變，咁做翻個 preset 喺度嘅設定上邊咧都有相關嘅資訊俾你知道。咁例如你如果連接緊 Android 嘅時候，咁你究竟行緊 LDAC 嘅解碼啊，定係 aptX Adaptive 嘅解碼咧，都可以喺呢度睇到噶啦。咁今次加咗 aptX Adaptive 落去啦，亦都係成為咗呢一款耳筒裏邊咧雲雲嘅藍牙解碼裏邊咧，我自己覺得個連線穩定度最穩定嘅一個 codec 啦。行 LDAC 嘅時候咧，佢可以 active 到2個選項，一個咧就係990 kbps 嘅 bit rate 啦，另外一個咧類似係 adaptive 咁樣，就係因應唔同環境咧，佢去做翻嗰個盡力傳輸嘅穩定度。咁喺行緊嗰個類似 adaptive 嗰個模式嘅時候咧，都已經非常穩定噶啦，但係咧都真係偶爾啦，咁係有一兩下咧會受到干擾嘅情況嘅。咁但係咧行 aptX Adaptive 嘅時候啦，就基本上就冇見過斷線，亦都冇遇到干擾嘅問題。咁所以咧加入咗 aptX Adaptive 咧，係令到今次嘅 Aonic 50 Gen 2咧嗰個連線穩定度上邊係再有提升嘅。咁今次咧就加入咗咧一個自定嘅降噪嘅級別啦，就分別咧會有柔和啦、中等啦同埋最大啦，亦都有一個咧 Max Area 嘅功能喺呢一度啊。分別就用個最大咁樣去使用嘅時候咧，基本上佢嗰個降噪效果啦已經可以去到咧隔絕咗我自己會話有90% 嘅外來嘅噪音㗎啦。咁但係咧同第一代都依然有嗰個情況發生，就係咧將嗰個降噪嘅效果咧開到最大嘅時候啦。假設你係搭車經過啲路比較顛簸嘅時候咧，佢係會出現一啲 reverb 聲咁樣嘅noise 嘅。喺個將個 ANC 咧校翻去中等嘅時候啦，我覺得咧就可以平衡翻啦嗰個 ANC 嘅效果啦，起伏不定或者你突然間蹬一蹬出現嗰個 noise 咧，就可以透過呢一個中等嘅 ANC 嘅設定咧，就避免咗呢一個問題噶啦。咁至於究竟 Max Area 嗰個效果係點咧？咁我哋咧就透過一條片嘅示範去俾大家咧了解下啦。咁啊，而家去片先。
咁另外啦，今次嘅 Aonic 50 Gen 2啦，加入咗呢一個叫空間音效嘅功能啦。咁呢個空間音效咧就將會有3個模式俾你揀，例如音樂咧，佢就會加強咗成個空間感啦，然後影院嗰度咧就會咧同時間會加強咗個低頻效果，然後 Podcast 嗰度咧就會將個人聲咧擺得近你雙耳一啲。咁我自己覺得咧，呢3個模式咧的確咧可以做到佢所描述嘅效果，然後咧個效果咧又唔會話有一啲誇張同埋一啲出嚟好似夾硬人工化好假嘅感覺嘅。咁所以咧呢個新增功能咧，我覺得咧都真係幫助不少，同埋咧係可以令到呢一隻耳筒除咗好單純咁攞嚟聽歌之外咧，令到佢啦可以喺睇戲啊同埋煲劇嘅時候啦，都可以透過空間音效嘅功能咧，令到佢嘅表現啦更加之有相應嘅強化嘅。我自己會覺得咧，行緊 L 笛再用緊990嗰個 bit rate 去傳輸嘅時候咧，個聲音表現咧依然係會比 aptX Adaptive 或者 aptX HD 咧更加之理想嘅。咁理想嘅位喺邊度咧？就係咧整體個聲音嗰個圓潤度啦，同埋低頻嗰個紮實度或者個層次感咧，都係會咧稍稍領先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考慮到要平衡翻嗰個連線穩定度同埋嗰個聲音表現咧，我就會覺得咧，只要你部智能電話係支援到 aptX Adaptive 嘅話咧，聲音嘅質素同埋嗰個連線穩定度係可以拎到一個好好嘅平衡嘅。咁另外啦，就係如果你真係想擁有一個最理想嘅音質嘅話，同上一代一樣係行 USB Audio， 咁咧就真係可以個效果更加之好啦。咁特別係 Android 嘅朋友啦，咁就可以用 Type C 去 Type C 嘅線啦，例如 Roon 嘅 ARC 啊，又或者係安橋嘅 HF Player 或者 USB Audio Player Pro 啊呢啲咁樣嘅 App， 可以真係 perfect 咁樣去行到呢個 USB Audio 嘅效果咧，對於嗰個聲音嘅質素嚟講咧，都有一個好大嘅提升。因為咧行緊 Be Perfect 嘅時候啦，我自己覺得 Shure 呢一隻 Aonic 50 Gen 2咧，係真係成個聲音嘅動態啊、細節嗰個紮實度啊，同埋低頻嗰個效果咧，比藍牙傳輸嘅時候嗰個改善咧，非常之明顯嘅。我會覺得咧，佢嗰個聲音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四平八穩，同埋個定位咧唔會話有一個好大嘅偏向嘅。例如人聲上邊，佢唔會話特別近身，亦都唔會話拉到好遠。個定位咧係非常之恰到好處嘅。然後個音場上面咧，我覺得個橫向開揚度咧係幾好㗎，可以聽到一啲歌曲裏邊專登擺咗一啲耳仔嘅左右最側邊嘅位咧，佢都依然咧係呈現到嗰個分明嘅定位嘅。咁以一隻封閉式嘅耳筒嚟講啦，呢一 part 咧都已經係真係做得幾好噶啦。咁然後啦，低頻上邊啦就係一個咧量質兼備嘅取向啦，佢就唔會咧特別去夾硬俾咗一個好澎湃嘅感覺你，但係咧你係會聽到裏邊嘅質地，例如一啲鼓嘅層次嘅變化，佢都係咧輸出得咧非常之分明嘅。然後一啲比較 bling bling 嘅樂器嘅聲啦，亦都係咧可以呈現到咧一定嗰個亮麗程度嘅。其實佢就唔係話有一個好大色彩又或者一個好有性格嘅耳筒嚟嘅，但係咧聽任何嘅歌曲嚟講咧，佢都可以做到一個咧好四平八穩，同埋咧有一個幾中性嘅表現嚟。咁咧亦都係咧 Shure 呢一類耳筒嚟講咧一貫嘅取向噶啦。係啦，咁啊而家咧就試緊咧 Shure 呢個 Aonic 50 Gen 2啦，嗰個免提通話嘅拾音效果啦。咁啊，我自己覺得佢嘅拾音咧，其實係非常之令人滿意嘅。咁啊，大家又覺得個效果係點咧？不妨咧可以喺留言嗰度咧分享翻㗎。
咁睇埋呢個免提通話嘅示範之後啦，咁今次 Shure 嘅 Aeonic 50 Gen 2嘅 review 咧，亦都大致上嚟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comment、訂閱 channel 咧，撳訂閱。咁啊，訂閱之後咧，撳埋右邊嘅鐘仔，我哋嘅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噶啦。Aeonic 50 Gen 2同佢第一代一樣啦，最高係支援到 32bit 384 kHz 嘅 USB audio 嘅解碼啦。咁同埋佢今次嗰個藍牙嘅 codec 上邊咧，依然係咧可以話大包圍，全部都有齊噶啦。咁所以如果你係一個追 spec 嘅朋友，咁今次嘅 Shure Aeonic 50 Gen 2咧就一定可以滿足到你噶。有興趣嘅朋友咧都不妨可以去了解下啦。咁啊，今日咧大致上講到呢一度，下條片再見，拜拜。